我哋可以食翻呢個魚油佢吓，趁機而家買啊！梁仔，你幫我上10份啦，睇下直播間嗰啲人咧有冇人有冇人咧想嘗試下佢嘅，你就買翻佢啦。佢99蚊係5盒吓，5盒咧係食2個半月，2個半月。阿梁仔到你講啊。係，咁我哋呢個魚油嘅話咧，我哋首先一樣嘢，我哋呢個係秘魯魚場嘅。另外咧，我哋係用小魚嘅，我哋用小魚提取出嚟。我哋呢個魚油係天然嘅魚油，唔係同人哋嗰啲攞咗啲求其提取物之後咧再合成出嚟。我哋唔係合成嘅，我哋純粹就係響小魚裏邊咧，鱈魚嗰度啊，直接提煉佢嗰個魚油出嚟。所以我哋呢個係直接標注住緊係天然嘅魚油。嗱，我同你哋講下，因為我咧係放咗10份上去試賣嘅啫，因為我呢個號咧我唔知道賣唔賣得到嘢，所以咧我就試賣，等你哋感受一下咧呢個魚油嘅好。你買過嘅你可以繼續買，未買過嘅我建議你都買下。有啲人咧成日買嗰個外國乜嘢貨，咁你不如試下我呢個啊，我呢個都係進口嚟嘅。櫻桃姐話我都好想買，我仲有好多，因為咧要有年限。阿櫻桃姐啊，你唔使買噶啦，你唔使買噶啦，你自己去乜嘢得啦，櫻桃姐，你食晒先啦，就算佢貴都好，佢貴嘅係貴幾多咧？貴，我打你99蚊3盎咧，係咪？好啊，小燕姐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呢個魚油好啊，所以我之前買咗差唔多成10份啊，所以仲有好多我都唔夠。你唔好買啦，你夠啦，你10份，你已經食到成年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我而家都食咗，因為之前又喺阿華哥直播間又買過嗰啲海豹油，咁而家食完啦，而家就食你嗰隻魚油咯。呢隻魚油真係好好嘅，你係咪攞出嚟睇睇啊？佢每一粒咧都晶瑩剔透，而且佢全部嘅都係進口料，咁佢攞到翻嚟咧，佢抵過你進口嗰啲好多倍嘅喎。進口嗰啲咧，佢高級嘅佢都好貴嘅。係啊，貴啊，佢嗰啲海豹油好貴。佢稍為高級嘅都好貴嘅，但係我呢個魚油唔係嘅，我呢個魚油咧，我又試下咯。咁我始終都係中意即係食翻你嗰隻就即係抵食啲咯，你嗰隻。第一抵食，第二咧我又實際，咁我又知根知底，間廠已經30年啦，佢直接可以講係調節血脂嘅。即係我嗱，其他啲直播間佢唔可以講話調節血脂噶嘛，但係我呢個產品咧，我可以直接講係調節血脂嘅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話啊，我想食下呢個魚油嘅。25歲開始咧，你就應該要食噶啦，因為25歲咧喺我哋而家呢個社會啊，嗰啲食啲油脂嘅嘢啊，食啲多油嘅嘢啊，30歲咧我哋就開始代謝有問題啊，係咪啊？反正我驗啲血就要次次都好好嘅，我唔會話咩濕。但係我而家正常噶啦，我而家正常啦，我之前嗰幾個月咧，我乜脂物脂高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膽汁戊酸高，但係我乜脂物脂咧，我係完全降低咗噶。我同你講啊，因為我一直都有食，所以我個血嗰啲都比較好。你一定要食啊！做咗呢個社會珍珠奶茶，你有冇飲啊？櫻桃姐，我絕對唔飲呢啲嘢。好啦，咁我唔講呢個珍珠奶茶。豬肉你有冇食？咁啊，梗係要食啦，不過就唔食啲太肥嗰啲，唔夠膽食。好啦，咁你仲有咧？太肥嗰啲唔夠膽食係咪？魚都有肥肉係咪？係魚就有食。我哋飯係咪堂堂高？係以食魚為主，我都係。我都係食魚為主嘅，但係我呢啲都高，證明咧我哋25歲之後，我哋慢慢步向中年；35歲之後，我哋慢慢步入去咧成熟期，我哋會出現好多啲問題嘅。點解有啲人咁容易中某風？有啲人咧會咁耐都長命百。你後生就我成70歲咯喎，你成70歲，咁你又咁係咪越老越驚死啊？我問你哋啦。咁都冇辦法噶，如果係咁啊，梗係驚死啦。咁你想唔想休啊？咁老去啊？想唔想成為子女嘅負擔啊？係啊，呢點最重要。